好，歡迎我嚟到醫生會客室，我係嘉賓主持侯君祥醫生。咁咧闊別咗大家一段時間，因為喺香港電台嗰度有啲嘅節目啦，咁啊嗰個就叫做夜診長談啦。我諗好多觀眾都會睇過㗎啦。咁啊，如果有興趣嘅話，亦都可以上網翻去睇翻呢個節目啦，都係講健康啊、講長壽啊、講一啲我哋點樣去生活得更加好嘅。嗱，今日咧我就想講一個好重要嘅題目，就係運動同埋飲食啦。嗱，喺都市人裏邊嚟講咧，其實咧我哋係不斷咁要留意住喺運動同埋喺飲食方面咧，究竟同我哋嘅健康咧點樣息息相關嘅。嗱，今日咧我請到一個咧，我自己覺得啦係全香港最適合講呢個嘅人選啦。咁佢就叫做陳全賢啦，或者叫 Lisa 啦。咁佢本身咧佢係運動營養家。嗱，運動營養家基本上嚟講咧，就 fit in 咗我哋今日想講嘅就係運動同埋飲食一啲嘅關係。其實我哋之前咧，我哋都好多嘅討論啦。其實好多醫生都未必會知道究竟做運動之前幾耐食嘢啊？食完嘢之後幾耐先可以做運動啊？再做完運動我哋應該點樣去補充啊？咁啊有時有啲嘢就話我做完運動就肚餓喎，食嘢係咪真係就中和翻晒我運動嗰啲嘅努力咧？咁啊所以咧嗱 Lisa， 我就想揾你咧，即係今日咧我就捉住你唔放啦。咁啊所以咧我哋想講下咧，究竟運動同埋營養有咩關係嘅？係，多謝晒你啊，侯醫生嚟呢個節目，我都好開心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下呢個運動營養啦。其實運動營養學咧，我相信對好多人都唔陌生嘅，因為其實好多去 gym 嘅人士咧，都會好講究飲食啦。我需唔需要飲嗰啲 protein shake 咧？我需要飲啲乜嘢咧？之前幾耐食嘢，又食啲乜嘢咧？其實運動營養學嚟講咧，首先我哋要知道我哋自己想達到啲咩目的。其實任何營養學都好啦，譬如話體重管理又好啊，運動營養好啊，你究竟有冇一個目標先？嗱，譬如話你係想增肌，定係你係想令到你跑步快啲，定係你總之要有個目的，我哋先至可以朝住呢個方向嘅。其實運動營養係難過我哋普通體重管理，因為咧運動營養仲要睇埋你自己嘅 program 做得啱唔啱，唔係就係你食得夠，你就會達到嗰個目的。你又要食得夠啦，又要做啱嘅運動啦，又要休息得好啦，所以各方面一齊先至做到呢件事嘅。咁啊，阿 Lisa 你就講每一個都係 key point 嚟㗎，我哋有排講啦，咁啊真係有排講啦。咁啊嗱，咁啊首先咧，我想知阿 Lisa，你喺運動營養學裏邊咧，其實同普通嘅營養學，你哋喺個培訓方面咧，有冇咩少少唔同㗎咁樣㗎？嗱，其實我哋營養師咧就同醫生就有啲唔同，就係譬如話我哋係一個好 general 嘅營養學，讀完之後咧就冇分話我專注邊一樣嘢嘅。去到尾咧就有可能有啲營養師就會去醫院啊，跟住就會somehow去咗一條嘅路，譬如話腎臟啊，或者係肝臟啊、三高啊咁樣樣。咁至於我自己本人咧，我係一個 private practice 啊，總之我就係乜都做嘅。咁做完之後就自己專注喺運動營養咯。我自己就讀咗一個 diploma in sports nutrition， 就係跟 International Olympic Committee 嘅。咁就讀咗呢樣嘢啦。因為我以前咧做營養師之前咧，其實我係一個 PT 嚟嘅。咁所以咧啱晒啦，咁啊真係。所以我就都而家就梗係開始老啦，咁就冇做真係練大隻仔嗰啲。但係咧，我覺得咧運動同埋營養係真係好配合嘅，絕對係息息相關啦。嗱，咁啊好啦，咁我哋開咗個頭啦，大家亦都知道咧。嗱，今日我哋講咗一個咧唔係普通嘅營養，而係真係運動同埋營養。咁啊，所以有個運動營養師阿 Lisa 喺度啦。嗱，我哋平時講嘅運動嘅補充或者營養嘅補充，我哋先講營養補充先。營養補充應該有一個點嘅概念咧？係咪食多啲嗰啲嘅中藥啊？咁我哋嘅身體可以健康咧？營養嘅補充係應該每日嘅正常嘅人唔講運動，我哋應該係點樣去理解呢個概念咧？呢個問題問得好好啊！營養點樣補充法咧？首先我哋其實永遠都係平衡。我唔係一個中醫師啦，我對中醫都唔係話識啲乜嘢，但係我覺得營養學同中醫係好似嘅，我哋講緊平衡。你要補充，首先你要缺乏，你先至需要補充。如果你長期咧都冇嘢缺乏咧，其實你再補充咧就我哋 so called over nutrition 啦。over nutrition 咧通常最直接咧就係體重開始提升啦，你就 over 咗嗰個 calories 啊。咁但係如果你譬如話做運動，就有呢個營養嘅流失。
咁我哋營養流失咧就要補充翻啱啱好，先至做到一個體重管理嘅平衡。但係你話唔係喎，我要增肌喎。當你增肌或者增加任何一樣嘢，我哋要增加嘅營養素去做呢件事。咁你話唔係喎，我做運動係想減脂肪喎。咁你想減脂肪咧，你就想佢缺乏啦。咁所以咧，你就相應咧就唔好補充翻俾佢啦，就用翻自己體內嘅storage 啊，或者係儲存嘅卡路里啦，去幫你去做嗰個卡路里嘅缺乏，咁就令到你可以減磅啦。咁所以就目的性係好重要。嗱，目的性啦，嗱，咁我如果係一個正常嘅一個市民或者一個觀眾啦，咁佢如果要有一個均衡嘅營養，係咪食一大扎嗰啲嘅營養品啊、補充品啊，咁就已經可以解決到問題？咁其他嗰啲嘢咧，食咩嘢都冇乜所謂㗎啦。而家我覺得又係要少少咧，就係咧都市咧可能係受到呢啲咁嘅相關文化嘅影響啦。大家都覺得係 supplement 係緊要過正餐咁樣嘅，或者食 supplement 咧分分鐘咧就食完之後咧就唔使食飯咁樣嘅啦嚇。咁你會點睇呢個咁嘅情況咧？嗱，其實補充劑呢個 topic 咧，真係有好多呢啲咁嘅拗撬位嘅，即係究竟食好定係唔食好咧？講到尾咧，我哋其實營養師都會講緊 food first， 永遠都係食物先嘅。咁食物咧同補充劑最大嘅分別就係食物有埋卡路里，同埋有好多我哋嘅大量嘅營養素，即係 carbohydrate 啊、protein 啊、fat 即係碳水化合物、脂肪同埋蛋白質啦。但係你嗰啲補充劑咧，就係一啲好微量嘅營養素。咁所以最重要就係話，你話咁唔緊要㗎，我搭足晒嗰啲微營養素咪得咯。但係你最缺乏嗰個卡路里啊嘛，卡路里喺邊度嚟咧？我哋冇卡路里，我哋嘅人係個機器嚟㗎嘛。你擺晒啲營養素落去，但係個機器攤唔着㗎喎。咁你咪做唔到嘢咯，咁所以去到尾我哋點都要食嘢先，有啲缺乏我哋先至揾啲補充劑嚟去幫補下，咁就最好噶啦。咁呢個概念我諗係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噶啦。嗱，咁作為一個都市人嚟講，佢點為之一個均衡嘅飲食咧？其實呢樣嘢我自己係老派啦，我覺得根據嗰個食物金字塔，有翻嗰個5個 food group， 5個大嘅食物種類，即係我哋要有五穀類啦，最底嗰層啦，跟住蔬菜、水果、蛋白質、鈣質，最少就少鹽、少油、少脂肪。但係講到尾就係頭先講啦，個平衡位啦，每一個人嗰個體質唔同，運動所需又唔同，究竟我哋食幾多碳水、幾多脂肪、幾多蛋白質咧，係因應你每一日嘅需要嚟改變咯。大家留意到咧，阿 Lisa 咧，其實佢係撻着晒嘅 engine， 我哋不斷咧都係想繼續嘅講運動嘅。嗱，我 hold 住先。嗱，我哋繼續咧，我哋討論下飲食先啊。嗱，我哋頭先你講個食物金字塔咧，我一陣間咧都會同你講下咧，就係咧，即係你知啦，而家金字塔好似調轉咗，唔緊要。我哋想你俾一啲實質嘅例子，即係例如一個 OL 或者一個嘅正常生活嘅男士，佢點為之食得健康？你有冇一啲嘅例子或者餐單咧，可以即係俾大家可以 illustrate 下？一大碟意粉啦，加個餐蛋麵啦，然之後茶酒啊，然之後就再食個菠蘿油啊，咁即係點樣？係啊，點樣啦？咁嗱，我要俾個例子俾大家去理解下啦。我哋講緊唔係真係做好多運動嘅人士啦，係啦，正常人啦。我哋講緊首先要食足定時定候3餐，一起身咧就1個鐘頭以內咧要食第一餐，提升我哋嘅新陳代謝。咁早餐最好係食啲咩咧？我通常會建議一定要高纖維啦，同埋鈣質啦，最好食埋個生果。點解咧？因為好多時咧，我哋都市人咧唔記得幾時食生果，去到放工啊，食完晚餐啊，覺得食個飯後果，咁呢個就論盡啦。因為果糖咧最好就唔好咁夜食啦。其實果糖呢樣嘢係果糖亦都係好多嘢講㗎啦。嗱，我哋一陣間我哋記住嗱，果糖啦，其實咧阿 Lisa 咧就開咗好多嘅呢啲咁嘅 key points，大家咧即係我哋每餐飯大概要注意啲乜嘢啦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去到好似我哋去到一個哇，真係一個好似一個森林咁，成個森林咁樣食自助餐咁樣。咁佢應該揀啲乜嘢咧？咁通常嗰啲人就唔貴唔食噶嘛。最貴嘅生蠔嗰啲乜乜蟹啊，咁嗰啲就最值錢喎，我啲食咗先咯，係咪先？咁但係嗱，如果我哋我哋有個 scenario 就係我哋去食自助餐，我哋應該點食咧？你呢個 topic 真係起得好好啊！嗱，自助餐咧，大家心態真係要好。第一樣嘢，我哋係贏唔到自助餐嘅。你千祈唔好諗住我同佢死過，你同佢死過係死咗自己嘅肚腩。但係回本啊嘛，佢哋。冇錯，你幾多錢都好，
你要記住，我哋贏唔到佢嘅，唔好揾自己嘅健康嚟去拼呢單嘢。咁所以咧，自助餐你去之前一定唔好餓住個肚。係你餓住個肚咧，就食得好快，同埋樣樣嘢都好好食㗎啦。首先，我哋去嗰個自助餐，通常自助餐都有佢自己最靚嘅嘢，譬如話有啲榴蓮自助餐，你一定係食榴蓮嘅，咁你就知道其他嘢就唔好食咁多啦。如果你嗰個自助餐係嗰啲哇嗰啲海鮮好正嘅，咁你就留翻個肚俾海鮮啦。咁我哋揀定蛋白質，我哋諗住食啲乜嘢？碳水化合物我哋食啲咩？菜我哋食啲咩？跟住我哋控制住幾，我哋得4碟嘅啫。頂多4碟，4碟啊！4碟唔係冧到成座餐嘅，咁啊真係好難回本喎，會唔會啊？一定會蝕，一定會蝕。記住你去到係一定會蝕，第一碟一定係食菜，定咗個位先，跟住你定咗個位，跟住先至慢慢去巡下，睇下有啲咩值得你嘅卡路里去食。係。咁如果你食咗一個肥嘅蛋白質，即係譬如話炸嘅或者哇和牛好好食嘅。咁你嗰個碳水化合物就要瘦噶啦，即係平衡翻個脂肪啦。又或者你嘅碳水化合物你諗住係預備蛋糕嘅，咁你就唔使食飯啦，唔使食其他嘢嘅。咁你嗰個蛋白質就食啲生蠔啊貴啲嘅咯，咩蟹腳啊嗰啲咁樣頂翻個本咯。但係又唔好食過量咯，呢個最重要。最緊要都係即係我諗係即係你係適得其所啦，即係你唔好嘢，即係你就算係即係俾你任食嘅話，其實都唔係需要你暴食用個肚去還債噶嘛嚇。冇錯。係嗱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你而家好多時候咧，你會見到咧就係去到一個餐廳去食嘢啦，咁好多時候話幾位要唔要白飯啊？唔要飯，係食餸得啦。係啊，食餸唔食飯你係點睇咧？係咪健康咧？呢單嘢都可以幾大鑊㗎。當我哋其實一碗飯咧，你大概200幾個卡路里，但係你啲餸嘅大鑊地方咧就好多醬汁，其實好易回本嘅呢樣嘢又係。同埋我哋中國人咧有個文化就係我哋好多碟嘅，咁你諗下啦，你每碟淨係不一個湯羹啊！你5碟已經係五湯羹嘅飲食，講緊1湯羹差唔多1兩肉啦。如果你講緊衛生署嗰個健康金字塔咧，你大概頂多都係每日啊食到6兩肉、6、7兩，甚至乎8兩。咁你如果你淨係食緊每日食5碟餸，你每樣1斤已經嗰度5、6兩肉㗎啦。咁所以係難搞嘅。咁但係你話點樣淨係食5、6湯羹咁啊，好似太過分咁，所以就唔好成日去出街食咯。唯有就係咁，同埋死菜。嗱咁啊，即係講開呢個咧，你會發覺咧，真係我哋真係講唔完嘅。咁啊，但係我想講另外一個咧，就係一個都市現象咧，可能而家因為好多時候咧，同飲食嘅好多都好容易成為一個潮語嘅，好似之前亦都有流行過，就係講所謂嘅辟谷。咁辟谷當然係一個道家嘅一個講法啦，咁啊當然係吸風飲露啊咁樣啦。咁但係咧辟谷可能即係好多嘅理解啦，我嘅理解就係話即係唔食 carbo 唔食碳水，咁嘅話係咪亦都係一個健康或者一個減肥嘅手段咧？嗱。唔食碳水化合物咧，我哋就要了解到好多時有好處，我哋講咗好處先，確實係會跌磅跌得快，因為其實原來我哋食咗碳水化合物咧，我哋需要一啲水分係幫佢儲存喺我哋嘅細胞入邊，做我哋嗰個肌糖啊或者個肝糖咁樣嘅，咁所以咧你就會重啦。當我哋唔食碳水化合物嘅時候，唔需要儲存呢啲碳水化合物，咁你啲水又流失咗，咁咪容易輕咯。但係個問題就係啦，如果你唔食碳水化合物，我哋啲血糖喺邊度嚟咧？嗱，呢一樣嘢就少啲人去講嘅。咁我哋個身體係自己製造啲嘢噶嘛，你唔夠嘅時候，咁就一係用脂肪，一係就用肌肉啦。但係當然啲人就係好美好咁睇，咁你用脂肪去做能量咪得咯？係，但係由脂肪攞翻佢出嚟做能量係好耐嘅時間，咁不如用肌肉啦。咁所以有好多時咧，啲人長期唔食碳水化合物就會肌肉流失。肌肉流失你又輕啲咯，又輕身啲咯，同埋個新陳代謝會減慢。當人哋做得太多低碳嘅時候，或者零碳嘅時候，再食翻碳水就容易即刻嘣一聲漲晒。就調翻轉，係啦，就會容易啲體重又變翻肥咯。係啊，咁嗱，所以你如果係如果唔食即係食餸唔食飯嘅話咧，就你會容易流失肌肉。但係如果當你一補充嗰個碳水嘅時候咧，就好容易就會變成脂肪。
容易啲去咁樣做，係啦或者話因為你新陳代謝都減咗慢咗啦嘛，你冇咗啲肌肉，咁當然呢個係好長時間嘅事啦。咁所以你話短暫式去低碳減一減磅可以嘅，但係最重要就係話又要睇翻你碳水化合物唔食幾耐咯，又會唔會做運動啦，各方面嘅嘢啦。係好啦，嗱，我哋喺呢一部分嚟講，阿 Lisa 運動營養師。咁亦都係講咗好多一啲基本上邊，我哋對營養嘅一啲嘅謬誤啊，或者一啲嘅參差嘅理解啊咁樣嘅嗱。咁下一集我哋繼續請阿 Lisa 運動營養師繼續同我哋繼續分享。好，多謝晒。